，我哋而家開始行山啦。行唔行到上去最高呢？唔得就下次啦。佢話唔好講笑，我本身叫佢，喂，我哋行上去啦，你落地行啦。點知佢叫我哋行落山。哎呀，係啦，你住啦，係咪啊？跟住我行好唔好啊？好斜係咪啊？嗱，呢度好斜嗰個，呢度好斜。跟住我行好冇？跟住我行好冇？好冇？跟住我行好冇？行唔行到先？你睇下，得唔得仔先？辛苦少少，引下隻腳仔，用下對後腳嗰對力力。係啊，好難㗎，係咪啊？哎喲，行唔到啊！試下，呢度 OK 㗎啦，呢度有啲綠色啊！加油！加油，哥哥！哎喲，行唔到啊！佢好搞笑，做乜嘢？隻腳先啊！你踩到豬係咪啊？未踩到豬啊？老人家啦係咪啊？啊！你過嚟媽媽抱抱，媽媽抱抱。哎呀，線係咪啊？係線啫，呢個位啦。呢啲有啲泥泥，呢度有啲泥泥。你睇下行唔行到？行到上嚟，慢慢。哎，我好叻叻喎，好叻叻啊！我哋行山啊，登高好冇？喂，哥哥，冇八卦豬，行啦。喂，拜拜㗎啦。緊張，跟實啊，知唔知啊？而家唔見咗姑姑啊！睇下挑戰到幾多先，應該去唔到最高最紅外嗰度噶啦，帶住阿姑。但係咧，今日天氣太熱啦，我唔想留低佢喺個車度啊！呢度好靚啊！睇下360度，哇！要排喺依個崖頂都幾壯觀喎，上去影相，真係有人行緊上去啊！我見到。好啦，哥哥，加油啊！行山嘅姑姑，古仔，叻叻啊！你到咗啦，到咗1/3都冇啊！1/10有冇呢？唔知。Shall we go, 哥哥 ？Shall we keep going? Shall we keep going? 哥哥豬，慢慢行啦，你睇佢。哎喲，用後腳，哥哥你後腳唔用力係咪啊？試多次好冇？試多一次，媽媽抱好冇？發脾氣，試多一次啦。嗰條路行咗個第2條都唔得噶啦，係依條噶啦。後腳，引後腳，後腳啊，哥哥。唔得啊！冇人笑你又。好啦，我抱抱啦，呢個位又唔得啦，係咪啊？係。啊，踩到豬。其實係好叻噶啦，係咪啊？已經。呢度太斜啦，係咪啊？影出嚟冇咁斜啦，係。OK， 嗰個啦，繼續啊！佢頭先一行上嚟嗰陣時，佢擰轉頭行返落山嗰條路，超搞笑。做咩啊？你行先啦，我俾你行先啦。我行先，你又緊張。嘿，邊有咁緊張啊？你上去啦，你入袋啦，媽咪抱你啦。你自己行定係媽咪抱啊？你自己行唔行到啊？你自己行好冇？哎呀，即刻入袋啦，係咪啊？嘿，Mr. Cool， 即係鍛鍊。
爬山啊！爬山啊！點算啊？呢度好似冇呢條，OK，係呢邊㗎。繼續努力啊！孭住啊，哥仔！哎呀，好大挑戰啊！哇，嗰度嗰啲人好似行泥行者咁，我諗我爬唔到你，我孭住哥仔。差唔多到頂啦，哥哥，加油！係我要加油啊！Hyperventilation， 好努力。睇唔睇到啊？爬上頂咧係要用繩索噶。呢個冇受過專業訓練，千祈唔好模仿同埋嘗試。即係我本身嗰個諗法係唔 work 嘅，仲要我冇呢個裝備，仲兼孭住啊，古仔。係咪啊，哥哥？哥哥，哥哥，你就正咯。因為啲石好靚，上去摸一摸佢就算啦，係爬唔到啊！啲人拎晒繩索嚟游繩啊，大佬！冇啊，古仔都可以試一試，但係咧，如果自己一個人咧就唔好啦，因為有啲咩事咧冇人知係。雖然係應該 manageable 嘅係，但係 just in case 啊嘛，係咪？大家睇下，好多人喺度攀石啊！我唔知係攀石定係游繩啊！我已經攻到差唔多攻頂㗎啦，我爬唔到繩上去。咦？我喺嗰度睇下，呢一個係咩 cave 先？我都想試啊！唔知佢哋會唔會受我玩呢？我問佢哋。姑姑，你等唔等我啊？你喺度等我一陣好唔好啊？我擺唔返你喺架車度啊，姑姑。你可唔可以喺度 stay quiet、stay calm 咁樣等我啊，姑仔，可唔可以啊？